喺好耐好耐以前，有一個小鎮，嗰度住咗一個好似你成一樣咁有錢嘅人。呢個鎮幾乎係屬於佢嘅。今個平安夜，佢遇到一啲與眾不同嘅遭遇。喂，有大新聞，有大新聞！商人馬里尋晚釘咗啊！佢喺 office 度釘咗啊！哼，馬里死咗，間公司就係我噶啦，個鎮就係我噶啦。但係點解我一啲都唔開心嘅？哇！呢間屋真係好大啊，我哋要買咗佢先得。喂，睇到啦你！事故機先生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賠錢啦！不過睇你個衰樣都係冇錢賠噶啦，幫我打一世工就算數啦。如是者過咗15年，我哋嘅主角變得越嚟越有錢，而且亦都變得越嚟越孤寒。誰又留善心親一親我？由唇上來驗證我幸福過，頭上那飄雪想要棲息我肩膊上，到最後也別去摸。Merry Merry Christmas Lonely Lonely Christmas 人浪中想真心告白，但你只想聽聽笑話。Lonely Lonely Christmas Merry Merry Christmas 明日燈飾必須拆下，換到歡呼聲不過一剎。包伯，包伯，包伯，你喺邊啊？你係咪想求人工啊？包伯，包伯，你喺邊啊？你係咪真係想求人工啫？梗係唔係啦，boss，我嚟啦。我叫你做少少嘢，你都做到成咩屎咁嘅樣。今日係平安夜喎，boss，你都放鬆啲啦。做人咁緊張，好容易谷出病㗎。如果你唔介意，不如嚟我屋企食餐飯啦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唔該你啦，如果同公司冇幫助嘅嘢，你就唔好同我，你就唔好嘥我時間。Get out！係嘅，boss，我夠鐘放工啦，咁我走先啦。嗱聲啦，唔該你。小古基走咗去窗邊，諗翻起同馬里同埋貝拉一齊嘅日子。點解我又會諗翻起嘅呢？我嘅老朋友史古基嗰陣嘅時光真係好啊！你咪就係馬里？點解會咁㗎？你唔係死咗佢啦咩？吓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身上呢件盔甲其實係代表住我生前所愛嘅嘢，而呢啲嘢喺我死後將會變成我嘅枷鎖。我係嚟話俾你聽，你死後所有嘅枷鎖比我仲多，但係今晚你有一個贖罪嘅機會。機會？咩機會啊？我咩都唔需要，我只係想要錢嘅，好多好多嘅錢。你諗下喺呢個世界係咪錢先係最重要先？史古基，我嘅老朋友，無論你點諗，今晚都會有3個精靈，你將會遇到唔同嘅事，或者你會改變你嘅諗法。記住你唔同我，你仲可以返轉頭。啱啱嘅嘢幻覺嚟嘅啫，嚇我唔到嘅。醒下啦你，發夢冇咁早啊！你係邊個啊？做乜會喺我間屋度㗎？我咪精靈咯。吓？咩話？真係有精靈㗎？哈！馬里又點捨得呃你呢個老朋友呢？咁你想點啊？哈！你跟我嚟。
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喂，你究竟想點啊？做乜拆我張床啊？吹咩？我中意啊！你究竟想起啲咩啊？呢啲咩石頭嚟噶？你陣間咪知咯。邊有精靈咁串㗎？過去精靈用一啲好特別嘅石頭搭出咗一個傳送門，然後用打火機。喂，咩嚟㗎？究竟？我將會帶你去3個關於你嘅唔同時段，希望我身為一隻精靈就可以改變到你。值得一試喎，反正都只不過係玩玩下。好啦，我同你去啦。過去精靈帶住事故機入咗去第一個世界。哎呀，呢度咪係冇錯，就係30年前聖誕節嘅黃昏。咪就係我咯。係，你仲記唔記得發生咗咩事？我小事故機抬起頭，望望四周冇人嘅空曠校園，心入面感到非常嘅難過。點解爹哋媽咪冇嚟接我㗎？點解我仲係自己孤零零一個㗎？事故機呢個時候心中非常之難過，默默咁樣耷低咗個頭。唔好咁傷心，我相信你睇到之後嘅情況會開心啲㗎。哦，過去精靈用一啲奇奇怪怪嘅石頭，又搭出咗一個傳送門。你拆爛完我張床之後，仲要拆爛人哋間學校？都叫你唔好出聲咯，咁煩嘅你係咪男人嚟㗎？婆婆媽媽。好啦，係點火嘅時候啦。耶！又係一個傳送門，等我哋去下一個回憶啦。好多謝咁多位員工呢1年嘅努力，真係多謝晒。老闆，係我哋多謝你先啦。呢1年嚟將我哋當後生仔咁看待，又好嘢益我哋，人工又準時俾我哋喎。我哋有咩困難，你又出盡力俾幫我哋，真係嘅，真係嘅，多謝你。冇錯，你當時打工嗰陣嘅一個聖誕聯歡。呢個就係我好耐之前遇到嘅好老闆。面對住對佢嘅員工好孤寒嘅事故機，過去精靈就同佢講咗一句嘢。其實我唔明喎，佢只不過係嘥咗佢錢袋中嘅一啲小錢去幫你哋啫，係咪真係對你哋咁有恩啊？係咪真係咁說話重要啊？明唔係咁講啦，一個老闆好容易就可以影響到佢員工嘅情緒，令到佢開心唔開心，好大壓力，好輕鬆，工作好開心又或者好痛苦，關鍵就喺佢講嘢嘅時候嘅語氣同埋態度，嗰啲影響並唔係金錢可以衡量到。佢帶俾我哋嘅快樂，簡直係可以同一座金礦相比。事故機講下嘢，忽然之間停低咗，而且面有難色。做乜嘢啊？冇啲咩嘢。講大話，一定有啲嘢嘅。話晒我都係精靈嚟噶嘛。冇，我只係忽然好想同我嘅助手包伯講幾句嘢啫。過去精靈明白佢此行開始起作用，心入面笑咗一笑。咁我哋繼續我哋嘅時空旅程啦。過去精靈又再用佢呢啲奇奇怪怪嘅石頭搭起咗第二個傳送門。又係時候用打火機啦。過去精靈同事故機終於嚟到第3個回憶。呢一個回憶，事故機一入到去就記得返晒所有有關呢個回憶嘅嘢。呢個係我失去佢嘅時候。你攰啦，唔好再做啦。
你俾我做多陣啦，我唔攰喎。你真係攰啦，唔好再做啦。我唔攰啊，你乖乖地去睇下書又好，出下街又好，俾我做埋呢份嘢先啦。師顧基，你變咗啦！變咗？你係咪有病啊？做乜無啦啦講啲咁嘅嘢啊？你依家嘅生命中只係剩翻錢、錢、錢同埋錢。你依家係一個奴隸，金錢嘅奴隸啊！你已經唔再係我之前愛嘅師顧基啦。係啊，我係變咗，但係我只不過變得更加懂事啫嘛。以前嘅我乜都唔識，唔識去追尋金錢。我而家先知道金錢先係智慧。你見到我而家咁懂事，唔通你唔開心咩？成件事根本就唔係咁，有錢唔係大晒㗎。如果你真係更加懂事嘅話，我會覺得非常之開心。但係你唔單止係無知，依家係更加無知啊！你唔好再做金錢嘅奴隸啦。咩叫金錢嘅奴隸啊？嚟嚟去去都係得呢一句。我根本唔係金錢嘅奴隸。你話有錢唔係大晒，但係冇錢係萬萬不能㗎。我哋分手啦！我唔好走啊！你啊，你呢隻精靈啊，可唔可以唔好咁折磨我啊？求下你啦，當我求下你啦。過去嘅精靈見到史古基依家咁嘅樣，都明白佢心底一定會有啲改變。好啦，咁我哋返去現代啦。過去精靈又搭起一個傳送門，同史古基一齊返返去現代。又係時候點火啦！咁我走先啦，see you。喂，你玩完我就走咗去，咁點算啊？梗係唔會咁簡單啦，有排你玩啊！喂，唔好走住啊！咦，點解有水聲嘅？包伯，你又偷偷地喺我泳池度游水？包伯唔係走咗去啦咩？喂，你咪就係過去精靈，你留喺度做咩啊？咩啊？唔好將本大爺同佢拉埋嚟講喎。本大爺係第二隻精靈，現在精靈係本大爺啊！唔係啩？又揾啲咁嘅嘢嚟搞？喂，講多無謂，同本大爺飲咗佢。咩嚟㗎？唔好問啦，同我飲咗佢啦。問下啫，使唔使咁啊？依家啲精靈都唔識開誠佈公嘅。唉，跟我嚟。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唔好問啦，跟我嚟啦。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係包法屋企啊！提姆，我返嚟啦。爸爸，你返嚟啦！係啦，我仲買咗聖誕蛋糕返嚟俾你食添。爸爸，史顧基叔叔唔係嚟食飯咩？哦，係啊，小基叔叔佢話要晏啲先嚟得喎。吓，咁好啦。你話佢好好人，我真係好想見下佢啊！小基叔叔一定會嚟嘅。咁你知唔知佢幾時到㗎？我真係好期待啊！我都唔知啊，小基叔叔佢咁忙。史古基真係完全全估唔到，原來巴伯一直喺佢個仔提姆面前將佢包裝得咁好。啊，爸爸，不如我哋邊食蛋糕邊等史顧基叔叔嚟啊！好提議。乜原來佢哋連買個蛋糕嘅錢都冇㗎？吓？咩？原來你都會咁諗嘅咩？仲以為你會嫌棄佢好鬼寒酸添。史古基冇乜嘢好講，因為如果係之前嘅佢嘅話，佢一定會係咁樣講。好，等本大爺帶你去下一個地方啦。呢度又係。呢度係你個侄間屋啊！喂，大家快啲過嚟玩啊！喂，唔請史古基嚟咁樣好咩？你都傻傻啲嘅，請佢嚟都冇用啦，淨係識做，除咗錢，乜都唔中意。咪係咯，份人又自私到死，佢咁鬼多錢啊，又唔獻分啲俾我哋喎。係啊，石守財奴咁。其實你睇咧，佢都幾鬼小氣嘅喎，真係可憐人討厭嘅。估唔到大家都係咁樣諗我。我而家清楚到底你嘅親戚係以咩目光嚟睇你啦？嚇！
一直以嚟我都係太傻太天真，完完全全忽略咗佢哋。都已經成事實啦。本大少都係時候走人啦。咁我點啊？現在精靈抌低咗事故機，消失咗。喂，而家我算點啊？唔使緊張，有我喺度。你又係？我就係啱啱嗰兩位精靈嘅朋友，我係未來精靈。你又想點啊？我嘅任務就係將你帶去最後一個我哋三個精靈都想帶你去嘅地方。即係吓？過去精靈冇好好咁教你嘅咩？唔好問，即係要做。未來精靈喺地下刮出一條地道，就帶住事故機入咗去啦。事故機一從地底上面出返嚟，就發覺自己去咗個從來未去過嘅地方。佢一嚟到呢個地方，就感覺到陣陣嘅涼意。喂，呢度邊度嚟㗎？墓園，吓？你做咩帶我嚟呢啲咁嘅地方啊？你過嚟睇下。未來精靈帶住事故機嚟到事故機嘅墓碑前面。呢個咪就係我咯？點解會咁㗎？人如其名，我將你帶到嚟未來嘅世界。喺呢一個時空嘅你已經死咗㗎啦。好，咁你想表達啲咩俾我知啊？你睇下。事故機望望四周圍嘅環境，發現自己嘅墓碑對比起其他人嘅墓碑，實在係污糟得多。哇！點解我個墓碑咁污糟嘅？因為大家都有各自嘅親人嚟幫佢哋清潔墓碑，而你呢？啱啱現在精靈咪帶咗你去睇嗰班開緊 party 嘅親戚嘅，佢哋冇嚟幫你手，一次都冇。吓？咁我喺佢哋心目中黑人憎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我哋三隻精靈做咁多嘢，都只不過係想改變你啫嘛。改變，都係改變。係，咁你依家會唔會有咩改變啊？你，我哋為咗你做咁多嘢，但係你都係唔會改變，話做壞咗噶啦。人係死性不改，點解？點解佢哋兩隻精靈會肯為你做咁多嘢喎？你冇事啊嘛？我唔明啊！點解佢哋可以咁大方？我就好妒忌啊！冷靜啲啊！咁你到底想點啊？你同我落地獄啦！事故機除啊！呢度係事故機對於呢個地方感到非常恐怖。事故機？邊個？事故機就係你？係啊，馬里。點解你會喺度㗎？仲要以呢個活人嘅身份出現？我俾一個叫做未來精靈嘅嘢打咗落嚟呢度。呢度究竟係邊度嚟㗎？呢度就係地獄。Anyway，一個活人出現喺地獄係一件好危險嘅事。咁我有咩辦法可以出返去啊？我都唔知喎。咁點算好啊？嗱，你聽住，地獄入邊有個古老嘅傳說，靈魂係地獄門嘅鎖匙，只要有一個靈魂就可以出入地獄。唔通你想唔得？點可以咁做㗎？點可以要你？唔使理咁多，但係，哈哈，就憑你呢兩句，我一定要救你，因為你已經改變咗。事故機唔出聲，因為佢好清楚馬里，佢知道點樣都唔會改變到佢嘅選擇。呢個時候，馬里已經起好咗要嘅祭壇。好，你拎住佢，企上去，冇望返轉頭，記住要做返個好人。事故機依然唔出聲，只係低頭走上祭壇。馬里消失啦，事故機慢慢升上天。唉，馬里佢為咗我而犧牲。咦？咪住先，
呢度好似係我哋三個細個嘅時候玩嘅地方嚟嘅喎。我記得我哋細個仲寫咗張時間錦囊落去，等我去睇下先。有啦，瑪麗喺上面寫住咗，佢話佢好想同我哋做一世好朋友，而且佢想做一個頂天立地嘅好人。而貝拉佢竟然寫住話要做我新娘，哼！佢哋兩個真係好傻。唉，我嘅願望都仲係想買翻嗰間大屋，哼！咁細個已經係咁中意錢。咪住，我好似有啲嘢要做。好啦，要出去啦。史古基好急忙咁樣走咗。唉，上翻嚟啦，終於，一定要快啲啊！爸爸，你喺咩度啊？爸爸，你喺咩度啊？嚟啦嚟啦，請問係？咦，boss，你做乜嘢啊？啊，冇嘢啊。咁琴晚冇嚟到，有少少後悔。咁今日咪嚟坐下咯，一齊食下飯，咪幾好咯？你話係咪？好啊，我個仔想見你好耐噶啦。小提姆，你睇下邊個嚟咗？咦？呢個咪係好好人嘅史古基叔叔咯。Hello 啊，小提姆，我買咗個蛋糕俾你食啊。哈哈，史古基叔叔你好啊，我信任你好耐噶啦，爹哋成日話你好好人噶。哈哈，邊度係啊？今個聖誕節我經歷咗咁多嘢，我亦都決定咗唔再做衰人，我要做小提姆口中嘅好人。嗱，小提姆，叔叔講個故仔你聽。呢個故事係關於聖誕節裏邊一個孤寒嘅人同3個精靈嘅經歷。咪諗住咁樣睇完嘅時候，記住睇埋啲爆笑花絮先啦。好啦，Merry Christmas，搶鏡。如是者過15年，我哋嘅主角變得越嚟越有錢，但係與此同時，講乜嘢啊喺度？與此同與此同行。喂，爸爸啊！爸爸咧？係上緊嚟。我問你啊，係咪想扣人工啊？唔係，梗係唔係啦，boss。我叫你做少少嘢，你都做到成日屎咁，咁你係咪想俾我炒啊？喂，今日情人節。情人節。啱啱喺度諗就話你俾咗扣人工，因為佢係咪又想答係嘅 boss？情人節。爸爸啊！你係咪真係想扣人工啫？喂，爸爸啊！喂，梗係唔係啦，boss。咁你仲快啲上嚟？你上唔到嚟啊！喂，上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喂，你想點啊？喂，冇啊，我張床啊！你做乜要拆咗我張床？好麻，佢真係好麻。你睇錯咗主神。點解睇錯咗？
唔好意思，唔識睇。喂，但係就喺呢度啦。喂，你想點啊你？做乜拆我張床啊你？吹咩？打爛我幫你拆添。啊冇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唔好喺我屋企亂咁起嘢得唔得啊？聖靈大人。得喎。Very good, Simon. 仲 Very 係 good, Theodore. Alvin, you were a little flat. 仲係錯咩？ Alvin. 仲錯咩？講嘢嘅，要講嘢㗎。邊度咪係？啊係啊。喂，唔啱喎，你睇仲打嘅你你而家唔好打，開始靜下。喂，你做咩入埋嚟啊？K 點啊？啊！江南大叔絕嘅。司顧機走音啲。就喺呢度啦。喂，你想點啊你？做乜拆我張床啊你？吹咩？打爛我幫你拆添。啊冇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唔好喺我屋企亂咁起嘢得唔得啊？聖靈大人。得喎。啊冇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唔好喺我屋企亂咁起嘢得唔得啊？